Never give up 運動故事，我哋係香港跳繩運動員。我叫 Kathy， 我叫 Sophie。大家好，我係柱婷。大家好，我係 Kai Ming。大家好，我係阿龍。我覺得去到前幾年咧，就係有個壓力喺度嘅，即係都會始終即係一齊跳咗10幾年，都會想同佢哋繼續跳咯。即係痛到係行路又痛啦，跟住因為就嚟好近比賽啦，跟住就默契。我諗都係跳咗好同埋多年即係跳咗好多年，大家都係我哋一嚟就知道，可能跳兩下就做一個動作咁樣。識同學就好似一個教練同埋學生，即係有好多啲新嘅招式，跟住叫我哋去試下咁樣咯。計啊，要計一計啊，真係太耐啦。所以呢一年都可以算係最難忘，因為就喺香港自己主場拎啦，同埋拎個團體總成績之前呢，係大家喺紅館出邊係喊住喺一個最大嘅舞台度，即係能夠攞到呢個殊榮係嗰個感覺係。咁嗰套交互性分析，我到依家都間唔少會攞嚟睇翻嘅。幾年咧喺速度方面係比其他國家追得好快，都講緊放工都5點幾6點，跟住去到練習場地都7點，跟住就練3個鐘。練完翻去都12點幾，跟住第二日可能再要翻工，咁就我諗場地最困難。第一次攞世界冠軍嗰個感覺係即係好似努力咗好耐嘅嘢，即係可能事前冇諗過啦。我哋冇錢啊嘛，冇賺錢啊嘛，冇屋企人 support 嘅話係比較難出去比賽嘅，真係屋企人係會喺金錢上面有一定嘅 support， 我哋先係可以出到去見識多啲，而等我哋係更加中意呢項運動，再重新投入翻做埋教練，而再教下一代咯。因為冇佢哋咧，我而家就真係冇再跳繩噶啦，即係自23年開始，好似啱啱話齋，係啊，即係多謝佢哋有呢個繼續有呢個咁大嘅動力去再比賽，叫我翻嚟跳，係。我有個 notes 嘅。